講起人與人之間相處，最常見嘅一句對話，莫過於多謝同唔使客氣。由我哋細細個開始，無論屋企嘅長輩定係學校嘅老師，都耳提面命咁教導我哋，做人要謙虛，要客氣。人哋多謝你，你一定要回一句唔使客氣，小事一碟，應該嘅，咁先叫做有教養，識大體。唔知各位老友呢半生行過嚟，有冇過咁樣一種深刻嘅體會？有時你為咗幫人一個大忙，費心費神，做足幾日幾夜功夫，腳都跑閉，口水都講乾，好唔容易把事情辦妥，人哋滿懷感激咁握住你隻手講，真係好多謝你。你當下順口就回咗句冇事啦，小事啫，唔使擺喺心入面。講完呢句話嘅當下，你心入面可能仲暗自覺得自己真係大方，好有風度，夠晒江湖氣。但轉過頭，日子一耐，你就會發覺對方好似真係將呢件事當成咗小事，後續連半分感激嘅影都唔見。更甚者，下次你有事想請對方幫個小忙，佢仲會覺得理所當然，甚至心入面嘀咕，你之前唔係話咩事都係小事一碟咩？今次做乜咁麻煩我？點解會咁樣呢？各位老友，呢個絕對唔係單單一句人哋唔識感恩或者對方特別勢利就能夠解釋清楚嘅。呢背後嘅本質係人性嘅弱點，更係氣場嘅失衡。你自己都將自己嘅心血同付出講到輕飄飄，好似鴻毛一樣，又點可以怪人哋唔將你嘅恩情當一回事呢？我呢啲年見過太多營營役役嘅人，明明做足咗90%嘅功夫，暗地裏付出咗無數嘅心血，就因為唔識得好好講嘢，功勞全數被人忽略，最終淪為人人都係隨便麻煩，呼之則來，揮之則去嘅老好人。反觀另一啲人，佢哋未必做咗最多，但係佢哋嘅每一分付出都俾人清清楚楚咁睇到。記住，佢哋嘅人緣越來越好，路越行越闊，到咗晚年更加係貴人還爺，家道興旺。呢當中嘅差別，好多時僅僅就落喺呢一句多謝嘅回應之上，已經講究嘅係萬事萬物嘅氣場交融。喺人際交往中，人哋對你表達感激，講出一句多謝，呢喺義理中係一種陽氣嘅釋放，係對方將善意、感恩同尊重化作一股能量向你傳遞過嚟。呢個時候你最應該做嘅係乜嘢？係接住佢。易經中最吉祥嘅一個卦叫泰卦。泰卦嘅卦象係地喺上，天喺下，天本喺上面，而家降落嚟；地本喺下面，而家升上去。呢個就叫天地交而萬物通也。放落人際關係裏面，就係對方俾出咗感恩，你坦然接受並回饋以善意，雙方嘅情感同氣場產生咗深度嘅交流與共鳴，呢份人情就徹底活咗，往後自然生生不息。然而當你習慣性咁揮手講出嗰句唔使客氣，小事一碟時，你做咗乜嘢？你喺風水氣場上硬生生咁俾自己布下咗一個否卦。陰剖否卦嘅卦象正好相反，天喺上，地喺下，天上嘅陽氣往上行，地下嘅陰氣往下沉，兩者互不交融，叫做天地不交而萬物不通。當人哋滿懷感激咁將心意遞俾你，你一句唔使客氣，就好似喺對方面前掀起咗一道無形嘅冰牆，將對方嘅善意原封不動咁彈咗返去。你以為呢個係謙虛，但喺對方嘅潛意識裏面，呢個係一種拒人於千里之外嘅冷漠。你阻斷咗氣場嘅流通，也就掐斷咗善緣嘅延續。我哋呢個年紀嘅人，大多經歷過歲月嘅搓磨，骨子裏有住傳統嘅溫良恭儉讓。但我哋要明白一個道理，過度嘅謙虛就係一種對自我嘅盤低。試想一下，如果你送俾朋友一件你精心挑選、價值不菲嘅古董瓷器，朋友接過去望都唔望一眼，隨手掉喺台面話：哎呀，爛碗一隻，唔值錢。你心入面會係咩滋味？同樣嘅道理，你嘅時間同心血，難道唔比古董更珍貴咩？人類嘅大腦有一種路徑依賴，當接收到你呢個不值一提嘅心理暗示後，對方嘅大腦為咗減輕欠人情嘅心理負擔，就會不由自主咁順住你嘅台階落，真係認為你嘅付出毫無價值。久而久之，你嘅善意喺人哋眼中就成咗廉價嘅消耗品。我成日講，福人居福地，風水首先喺人身上。一個連自己嘅心血都唔識得尊重嘅人，
係無法喺天地間聚攏福氣嘅。我哋要喺觀念上做一個徹底嘅翻身。當人哋對你講多謝時，唔好再急於撇清。家庭係我哋每個人嘅根，更係我哋晚年運勢嘅定海神針。俗語話家和萬事興，但係唔知各位老友冇發現，越係最親近嘅人，我哋往往越容易喺言語上犯下至親化忌嘅錯。喺我哋傳統嘅觀念裏面，好多人第一反應就係自己人講咩客氣，夫妻之間、父子母女之間講多謝就顯得生分啦。太太辛辛苦苦操持家務，先生心痛咁講句老婆辛苦你啦。好多做太太嘅第一反應就係擺擺手，講呢啲做咩？仲唔都係我應該做嘅？我哋呢個年紀嘅老友幫兒女湊孫，一日落嚟腰酸骨痛，兒女買啲補品翻嚟講，阿爸阿媽多謝你哋幫手湊劃仔。好多長輩馬上就會傻仔，自己人講呢啲做咩？幫手湊孫係我哋做爺爺嫲嫲嘅本分。各位老友，我哋摸住良心問下自己，真係應該嘅，真係本分咩？你半夜起身俾個孫開奶，條腰痛到直唔起，呢個係本分咩？你每日變住花樣去街市買餸，就為咗等屋企人食餐熱飯，呢個係應該嘅咩？絕對唔係。呢個係你嘅心血，係你對呢個家毫無保留嘅付出。可是就因為你嘅一句應該嘅，你親手將呢份沉甸甸嘅愛派低成咗理所當然嘅任務。喺易經裏面專門有一卦係講家庭之道嘅，叫做家人卦。上面一個孫卦代表風，下面一個離卦代表火，叫風火家人。火喺下面燃燒，代表住家庭內部必須要有溫暖，有真情實意；而風喺上面吹拂，代表住呢種溫暖需要透過言語同溝通傳播出去。當你對住伴侶或子女講出呢個係我應該做嘅時候，你喺義理上就等於將下方嘅火俾冚住咗，將上方嘅風俾倒死咗。因為應該兩個字帶有強烈嘅責任同義務色彩，對方本來係因為感受到咗你嘅愛而感激你，你卻用責任去回應佢。久而久之，對方就會覺得呢個係你份內事，唔感激都係正常嘅。呢個就係至親化忌，將最親密嘅血緣同姻緣轉化成咗冷冰冰嘅義務。面對至親，我哋到底應該點樣回？不談責任，只講心意。同伴侶相處時，當老伴同你講多謝，你可以微笑住望住對方講，只要你中意食，我就覺得冇白忙活。同子女相處時，當兒女同你講多謝，你可以拉住兒女隻手講，睇見你哋兩公婆能安心工作，個孫又活潑可愛，我就覺得一切都值得。呢句話妙就妙在值得二字，子女心裏面會暖好耐，佢哋會真正意識到父母嘅付出是有重量嘅，是帶住深深嘅期盼同愛意嘅。人生得一知己足矣，大家遇事互相幫襯，呢份情誼往往比真金白銀仲要貴重。但偏偏喺呢種好到住一條褲嘅關係裏面，我哋最容易犯下輕浮嘅毛病。當老朋友遇到難處，你二話不說幫手搞掂，事後老友滿懷激動咁話：老兄弟，今次真係大恩不言謝。你豪氣幹雲咁揮揮手，小事一碟，自家兄弟提呢個做咩？我要話俾大家知一句肺腑之言：生死情義面前，小事兩隻字最傷人心。易經第八卦叫比卦，水地比，水庫住喺地上，地承載住水，象徵住人與人之間親密無間、彼此成就嘅關係。真誠嘅交情係有重量嘅。當老友向你道謝時，佢遞過嚟嘅係一份沉甸甸嘅情義水，而你作為承載方地，佢用一句小事一碟，輕飄飄咁將呢份情義擋咗返去。呢個實際上係喺向佢傳遞兩個潛台詞：第一，我幫你唔費吹灰之力，你唔使太感激我；第二，呢件事對我嚟講微不足道，你嘅事並冇咁重要。對方心底往往會升起一絲失落，滿心嘅感動無處安放。以後面對老朋友嘅重謝，我哋要學識一招高段位嘅交心秘技，用重話托底。當老友感謝你時，你可以微笑住穩穩咁講出呢句話：你嘅事我邊次唔上心？呢句話清清楚楚咁話俾對方知，呢件事唔輕，我幫你係因為呢個係你嘅事，係因為你呢個人喺我心入面有分量。一推一拉，親疏遠近，高下立判。喺普通嘅親戚朋友、舊同事、街坊鄰里圈子裏面，
人家同你講多謝你一句唔使客氣，應該嘅，其實係白白浪費咗一個拉近距離、廣結善緣嘅大好機會。人情呢樣嘢最怕嘅就係一次了結，你幫咗人哋，人哋道謝，你回一句唔使客氣，潛台詞就係呢件事到此為止，一來一往之間條數清咗，雙方關係根本冇辦法再進一步，已經最後一卦叫未濟卦，象徵住事物尚未完成，仲喺不斷發展變化中，看似事情仲未辦完，但恰恰係因為未辦完，先留低咗無盡嘅變數同發展空間，呢個叫生生不息。成年人世界裏面最怕嘅就係欠人情，你幫咗人哋，對方覺得欠咗你，下意識會想要遠離你。呢個時候，如果你只講一句唔使客氣，對方心入面嘅結係解唔開嘅。但如果你換個講法，俾段關係留一個活口，微笑住打趣一句客氣咩啊？下次我有事都要麻煩你嘅。呢句話俾咗對方一個極好嘅台階，話俾佢知我哋係平等嘅互相幫忙。對方一聽，心入面嗰個虧欠嘅包袱立刻就放低咗，自然就願意同你繼續親近。人情從來都唔係一張紙買賣，呢個就叫人情往來。你幫咗人哋一個天大嘅忙，例如借救命錢，事後對方滿心感激，甚至眼眶發紅，把聲哽咽咁嚟向你道謝。呢個時候你拼命擺手話冇事冇事，唔好擺喺心入面，小事一碟。呢個係最傷人嘅。對方此刻正處於極度充沛嘅情緒之中，結果你一句小事一碟，就等於將呢份重如泰山嘅情感當成咗一團廢紙，輕輕咁彈咗返去。從易經咸卦sau山咸嚟睇，咸就係感應，山喺下，sau喺上，高山穩穩咁承載住湖泊裏面嘅水。當人哋感激涕零時，對方嘅情緒就係嗰片深不見底嘅湖水。你需要做嘅係變成嗰座沉穩厚重嘅大山，穩穩咁將對方嘅情緒托住，望住對方嘅眼，穩穩咁講出呢一句。你咁樣講，我就覺得一切都值得。真正嘅善良，從來唔係放低自己嘅付出，而係尊重對方嘅感激。呢句話認真接住咗對方嘅感激，肯定咗自己嘅付出，亦令雙方都體面。面對身份比我哋高、閱歷比我哋深嘅長輩同上司，好多人第一反應就係唔使客氣，應該嘅。呢兩個字喺呢個時候講，唔單止顯得你無水平，仲顯得你無誠意。喺易經裏面，長輩上司對應住田卦，天，我哋處喺坤卦地嘅位置。坤卦嘅核心德行係厚德載物，上位者最希望睇到嘅就係下位者嘅嗰份厚重、踏實同包容。當你只用一句輕飄飄嘅應該嘅嚟回應，就顯得浮躁而敷衍。你要大大方方咁亮出態度底牌，你嘅事我肯定會用心做嘅。用心呢兩個字就係呢句話嘅精髓。你嘅事我喺度最高優先級，唔係因為呢件事有幾重要，而係因為你呢個人重要。對長輩對上司，你嘅客氣唔值錢，你嘅用心先值錢。各位老友，傾咗咁多，我再幫大家畫幾個重點。大家千萬要將呢幾句話化作日常生活嘅本能。面對至親伴侶同兒女，微笑住講一句你哋開心我就開心。面對生死老友兄弟曲密，目光堅定咁講一句你嘅事我邊次唔上心。遇到舊日同事或街坊鄰里，笑住打趣一句客氣咩啊？下次我有事都要麻煩你㗎。當別人受你大恩感激涕零時，溫柔而篤定咁話俾佢知，你咁樣講我就覺得一切都值得。喺長輩同上司面前，大大方方咁亮出底牌，你嘅事我肯定會用心做。縱觀呢幾堂課，表面上睇係講嘢技巧，但往深咗挖，講嘅全部都係人心，係人性。福人居福地，最好嘅風水始終係人心。你把口講出去嘅說話就係你屋企嘅風，你心裏面藏住嘅念頭同善意就係你生命裏面嘅水。你將多謝呢兩個字接住咗，你就接住咗呢世間嘅感恩同福運。言語就係命運嘅播種機，種下乜嘢因，晚年就會收穫乜嘢果。最後，我想邀請所有老友喺評論區留低咁樣一句祈福善言。受教啦，願接住世間一切善意，廣結天下善緣。當我哋共同敲下呢句充滿正能量嘅說話時，我哋就凝聚起咗一個強大無比嘅正向磁場，庇佑你喺未來嘅歲月裏面福氣綿長，諸事順遂。